覺得佢係一個幾有魅力嘅男人。佢有時唔需要講嘢，或者係做一啲動作，但係佢個 body language，我覺得即係有啲嘢有啲味道嘅。我中意喺街嗰個樓梯度上上落落，跳來跳去，有啲就創作到最多。我覺得佢瞓覺好靚。啲人瞓覺咩？我同佢都有少少共鳴嘅，即係譬如我影咗寶麗來出嚟，咁咪睇咗，即係佢都會話，即係佢會講到我想影嗰個感覺出嚟俾我睇。唔知佢瞓覺係有一個好獨特嘅形態同埋味道出咗嚟。一般人瞓覺可能啲手腳咧係唔係好識擺位或者亂咁擺。我覺得佢瞓得嚟好靚㗎。瞓都有 pose 㗎。係啊，我覺得佢瞓得靚。哦，謝謝你。我覺得係有默契嘅。所以我而家頭髮都學埋佢先。Nicky 咧就係都，我覺得 Nicky 係一個幾細心嘅一個人。喺呢本寫真集咧，有啲係大家睇唔到嘅嚇，係我哋篩咗出嚟，大家睇唔到嗰啲形象，覺得其實做咗之後唔係咁配合嚇，係一定會嘥嘅嗰啲，即係但係我哋只係要select 嗰啲最好同埋我哋覺得最靚嘅相，所以做多幾款，所以我哋今次係比起原先做嘅10個造型，我哋而家係做咗24個造型，即係咁。我哋一定係篩緊啲，一定要嚇。我哋做多，我哋做多啲揀。我覺得掂啦。